Hello。 Good morning。近近地咪得咯，由呢度對出就得啦。Hello。我要停船。轉彎就冇大蝦。而家哦。玩大咗啊你！點解啊？咩人玩大咗係咪？係啊，玩大成日問人哋要大蝦大蝦，大蝦玩錯咗個人啊！咩啊？不嬲我都中意揸大嘅。今日天陰陰啊，4級東北風。我哋觀塘出發，今日嘅船長係 Chicken Wing。 Ain't no law in Lover's Lane. Tires screech, but we never stop. 好，到步。講嘢，班王之王啊！放呢度。仲唔係你？仲要起個盒啊！咩嚟㗎？班啦，梗又係。班啊！屌我唔調班，我仲識調咩啊？你連環3個星期都係調班喎！哇！屌隻大鈎喺入邊喎。上個禮拜我嗰隻鈎嚟嘅喎。你黐線！係啊。經過輾轉反側之後，我哋嚟咗呢個地方，大佬亦都變咗身。同艇仲多咗一個 Gabriel。早晨。我哋揾一條青班啊！喂，蘇叔好聚精會神。係喎。佢想嚟啦，啲魚聽到㗎。呢度好慢，佢永遠翻手嗰下好慢。係啊，攤啊，攤啊。唔係啊，佢翻手嗰個錯食。呢條我知咩？千鈞一髮之際。青佬。你都冇錯實過佢。係啊，頭入你個頭頭先都。係喎，真係喎。你係咪個個都鬧你啊？啱啱開始有。你咪抵鬧啊！頭先咪話佢咯。你講緊咗㗎啦，要錯㗎。天生啲手勢有問題。冇入到扣啊！佢一下都冇錯過。係啊。大起咗㗎咯喎。冇成，所以你留幾多蝦仔俾你都冇用㗎，係咪啊？第一冇用㗎，唔係啊！佢入嗰個扣先有用。攞蝦嚟啦。屌，俾隻死嘢你！你都唔搞風魚啊！而家。佢甩咗啲風嚟，打多2槍落去啊！哇！打中風。即刻咁啊，學到嘢啦嗱！嚇！哇！真係黑沙。哇！黑晒流機口機口。滴上嚟啦，滴上嚟啦，嗰條筋嚟，屌！真係嘴皮嚟嘅啫。一陣又甩鳩埋。黑沙頭先嗰啲黑沙嚟咧。哇！你輕身喎呢條。靚鬼，黑蚊蚊河地。河地。藍地嗰啲。你點樣滴水？滴到㗎。滴到？係啊，個水好韌㗎。槍爐，哇，就晒嘢啊！哇！細輪嚟㗎，咁好力嘅。好好 enjoy 下啦。蒼佬唔好，蒼佬啊你。大笨佬。锵！好撚重啊！又班喎！出隻啊，馬友嚟啊！哇，好撚勁啊呢條！慢慢嚟啊，唔好甩，唔好哇，我未見過10斤都有應該。哇！你塊面紅晒喎，點啊？應該唔係魔鬼嚟嘅，出跡㗎！衝落地啊！直頭應該10斤啊呢條。甩佢肥仔同我。同我懟甩佢。哇！嗱，你真係咁嘅人啊你！好撚勁啊呢條！你咁多嘢講，你咁好氣，專心啲啦！哇，好撚勁啊！10斤啊呢條！我影你個樣好影我啊，大佬！喂，你哋支竿拎開炒啦！放俾你啦！
喂，喺度啊，喺度啊！翻啊，翻啊！翻啊翻啊！好犀利啊你！哇 Thank you。喂，真係呢排啲班跟住佢喎。哇！好撚大條喎！我都話好撚勁啊呢條，我都話抽上去起碼10斤啊！哇，正嘴啊！我又要揸大你。你揸蝦仔啦你！冇你支竿都係支鈎係嗰個扣住㗎嘛。好似落街啊！我一齊啊！你哋兩個。唔知條肥一條嚟，識釣魚啊大佬！ Now kings hunt a shadow cross sea and dry land. Pour him more ale till the rivers run dry, or the moon stays forever lost in his eye. 到呢度應該係我哋今日嘅最後一站。落嚟㗎啦！嚟啊！嚟啊！睇下你係咪好事成雙？呢排你行運啊！話俾我聽，下一場俾隻位置嚟得啦。我頭先我就中咗啦，正方形。唔撚係正方形㗎。Channel 啊！花畫嚟㗎。花畫啦！花畫咁大條嘅咩？係啊。哇！咁犀利嘅咩？花畫嗰真係俾。哇！黐線㗎！而家知有咩料咧？識唔識釣魚㗎？唔識睇魚，咩畫咩路咁大條魚咧？咁大魚都唔識啊！嬲死人！咁先好啊！你咩都叻啊！真正好啦好啦，收太陽啦！我哋今日嘅旅程完結啦，翻去啦。嚇！準備起繩啦，唔捨得走嗰個啲人。係起繩啦，起繩啦，玩完啦，翻去。三着先。係啊係啊。哇！有咁多魚啊！今日魚獲少少，大條。哇！條班真係有5、6嘢喎。喂，使唔使稱啊？好叻啊！清咩唔清？有個磅喺度。喂，快啲上去啊！你哋班契弟，我係啊，我哋執垃圾啊，我哋幫你哋執垃圾啊。